Hi everybody，感謝你哋嚟到我個 channel。咁今日咧最主要就係講一間 vegetarian 嘅 restaurant 啦，係叫做大自然素食。咁呢間餐廳咧，佢就有好多 lunch sets 啦，咁咧亦都可以加18蚊咧，就叫埋一個 side dish 咁樣。咁其實5點前咧都可以照嗌嗰啲 sets。咁而家你哋睇緊嘅咧係個焗豬扒飯，咁咧佢嘅選擇咧係非常之多嘅，多到咧我覺得係十分之 amazing，而好多食物咧都係非常之好味，有幾樣嘢咧陣間我會提及咧係喜出望外。咁咧佢都有好幾間分店㗎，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上網查一查邊間咧係近你嗰度啦。咁我平時去開嗰間咧，星期一至日咧都係開11點㗎喎。咁星期一咧就閂11點，星期二就閂10點，星期三就閂11點，星期四就閂10點，星期五、六日咧都係閂11點㗎。咁其實佢嗰個營業時間都幾長㗎喎。咁呢一日咧，我就約咗另外2個朋友咧一齊去食晏啦。咁有一晚咧，我就決定試一試佢嘅外賣啦。哇！佢個外賣咧都係一樣咁好啊，keep 到嗰個水準。咁我就十分之高興，好味。呢嚿咕嚕肉咧係我食過咁多嘅齋嘅咕嚕肉咧，嗰啲肉類咧最似㗎啦，最真。同埋呢個扁皮鴨咧都係堅真㗎咯，一流。佢仲有個 sauce 嘅，俾埋嘅，同埋呢個羊串燒咧，哇，係好得10 out of 10。咁佢哋嘅外賣咧十分之好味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又再翻去佢哋個 restaurant 嗰度食。咁咧，今次咧我就叫咗個 lunch set G， 係日式燒汁鰻魚飯。咁嗰一日咧，佢就送咗碟雲耳啦。咁嗰個湯咧，凡係 set 咧，佢都會送㗎啦。咁我就咧好特別中意佢嗰啲薑啊，我覺得好好味啊。咁我就撈勻晒佢哋嚟食啦。咁呢間素食餐廳大自然素食咧，我就特別推介啦。咁我覺得唔一定話要咩特別日子，例如初一15先去食嘅。咁如果你嗰一日想做啲善事唔殺生嘅，咁我都建議你去食啊。咁同埋佢價錢真係非常之大眾化，所以勁推。咁今日咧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感謝大家嘅收看。See you all next time.